大家好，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Dr. 梁。唔知你有冇試過喺一班人面前講嘢嘅時候，你覺得好驚，好驚，飆晒汗，心跳得好快，隻手震晒，個腦好似一片空白咁。明明已經準備好講嘅嘢，都唔記得晒，結果一句嘢都講唔到。嗱，呢個呢，可能就係我哋講嘅一啲公開演講嘅恐懼嘅情況。嗱，至於佢係唔係社交恐懼症嘅一部分，係咪一個病態咧？咁唔一定嘅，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自己可能未準備好，又或者係經驗唔夠嘅時候，真係要對住一班人講一啲嘢，其實真係好緊張嘅。咁我哋今日就想同大家去睇下呢一個公開演講恐懼症係乜嘢一回事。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會話咧，就係當我哋去面對住一班嘅觀眾啦嚇，去發表一啲嘅演說嘅時候咧，我哋經歷咗一個好強嘅恐懼，同埋又覺得好大嘅壓力。而呢啲嘅恐懼咧，甚至係影響緊我哋日常嘅生活，包括咗影響我哋嘅社交啊、學業啊，甚至我哋份工嗱。咁我哋先至會係計入去一個所謂嘅公開演講恐懼症嘅。咁即係話咧，影響到我哋平時喺朋友面前，我哋想講嘢唔夠膽啦，我哋想去參加一啲嘅聚會，可能簡單係一啲嘅生日會啊，又或者係一啲歡送會啊，又或者係聖誕聯歡啊等等啊，春節啊呢啲都唔夠膽啦。又或者喺學校裏邊要做一啲嘅小組報告啊、課堂嘅報告啊，都唔夠膽企出嚟對住同學講嘢啦。又或者喺返工嘅情況啦，要同同事去講一啲嘅嘢，又或者要喺上司或者同事面前，或者其他部門面前去報告你自己嘅業績，或者係講解你自己一啲嘅工作計劃，都做唔到啦。咁呢啲我哋話，咁啊真係要考慮咯，可能係影響緊我哋日常嘅生活。呢個亦都可能係一個公開演講恐懼症都未定嘅噃。咁如果我哋話係用柯德納嗰個嘅個體心理學嘅理論去理解嘅話咧，咁可能呢個恐懼係來自邊度咧？就來自我哋嗰個自卑感啦，同埋咧就係對於呢個嘅歸屬感嘅缺乏嘅。因為咧喺柯德納嗰個嘅個體心理學裏邊咧，好強調一個嘅社會興趣，叫 social interest 嚇。咁我哋有冇勇氣去克服我哋啲心理挑戰咧？呢個係好重要嘅嚇。咁好多時咧。喺即係驚公開演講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因為覺得自己能力唔夠啦，又或者擔心人哋點樣去睇我啦，亦都係因為咁嘅緣故咧，就破壞咗我哋嗰個社會歸屬感，而導致到咧係我哋有呢啲嘅問題嘅。咁好啦，咁究竟呢個公開演講嘅焦慮係有啲咩嘅可能嘅成因咧？咁咁有幾個方面嘅喎。第一，可能係一個生理上面嘅。有啲人，我哋話我哋個腦嘅神經相對係敏感啲嘅，因為當我哋面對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嘅自主神經系統咧係會有反應嘅喎，佢就會撻着咗。咁撻着咗嘅時候咧，我哋有兩個可能嘅反應，一個就係叫戰鬥，一個就係逃跑，英文就係 fight 或者係 flight，兩個嘅反應。咁呢個反應咧都會令到我哋咧個腎上腺素係會增加咗啦，心跳會快咗啦，會出汗啦。會手震腳震啦，有呢啲嘅生理反應。而有啲人咧，相對嚟講可能係遺傳啦，係比較容易啲，所謂撻着咗，即係少少壓力佢都好敏感，好快就有呢個生理嘅反應。而當我哋知道自己有呢啲生理反應嘅時候，就知道自己而家係一個好驚、好緊張嘅狀態。咁你留意咗呢啲反應嘅時候，你就更加俾自己知道啦，而家自己係好驚、好緊張。咁結果就係越驚就係再驚啲添。好啦，第二個成因咧，可能係心理因素嘅，就係我哋驚咩啊？我哋驚一啲負面嘅評價啦，驚好擔心俾人批評啦，好擔心自己做錯嘢啦，又或者係我哋嘅自尊心好低，覺得自己唔夠好啦，唔可以做好我哋呢個咁樣嘅演講啦，又或者咧係一個完美主義者。我要做到咧係冇瑕疵，
零錯誤，所有嘢好順暢，抑揚頓挫，各樣嘢好清晰等等咁。咁但係你知啦，呢個世界係其實冇完美噶嘛。咁以上呢啲嘅因素都係啲心理嘅因素，令到我哋咧好驚，唔夠膽去做呢個公開嘅演講咯。其次咧，第三樣就可能係一啲社會環境因素咯。嗱，可能係一啲過去嘅創傷經驗啦，曾經喺一啲公開場合俾人取笑過啊，俾人批評過啊，又或者可能真係自己經驗唔夠啦，冇呢一方面嘅經驗啦，都會加劇咗我哋嘅焦慮嘅噃。有時候咧，可能就唔關我哋事啦，即係一啲文化嘅壓力，可能響某一度地方嘅文化、某間公司嘅文化、某間學校嘅文化，對於呢個公開嘅表現係有一個好高嘅要求嘅。嗱，咁嘅話咧，都會增加咗我哋嗰個壓力感嘅噃。嗱，如果我哋頭先講啦，喺柯德勒嗰個嘅個體心理學嘅理論裏邊咧，咁有呢個演講恐懼症嘅人咧，可能好多時都係有一個錯誤嘅信念引起嘅噃，就認為自己咧係冇呢個能力，冇呢個演講能力。佢哋可能因為咧過去一啲失敗經歷啦，又或者咧缺乏咗一啲嘅鼓勵啊，咁然之後咧產生咗一個自卑感。而呢個自卑感咧就導致到咧佢哋好想逃避呢個公開演講嘅機會。呢啲都係一啲有可能有呢個公開演講嘅恐懼嘅成因嚟嘅。咁至於點去判斷有冇咧？我哋可以嘗試下睇翻喺個精神病診斷同埋統計手冊裏邊一個嘅指標啦嚇，我哋診斷嘅一個嘅方法。咁就係話咧，其實喺公開演講恐懼咧，我哋係屬於社交焦慮症 （social anxiety disorder） 嚇，簡寫叫 SAD 嚇嘅其中一個範疇嚟嘅嚇。咁喺呢個社交焦慮症裏邊咧，我哋話你有啲咩情況會出現啊？咁就係對一種或者多種嘅社交情況咧，係產生咗好明顯嘅一啲恐懼同焦慮啊。咁例如公開演講係其中一個啦。咁我哋頭先講，即係有時你唔夠膽去一啲嘅聚會啊，參加一啲社交活動啊，嗰啲都係個噃。咁而另一樣咧就係驚咩咧？驚受到一啲負面評價啦。驚尷尬啦，驚俾人拒絕啦。第三樣咧就係喺公開演講嘅時候咧，係想好即係盡量啦，想避開啦，或者係感到極度嘅不安啦。第四個咧就係嗰個恐懼嘅程度咧，係同實際風險唔成比例嘅喎。即係其實可能真係對你冇影響嘅。咁只係可能幾個朋友或者係一班人嘅社交聚會啫。咁其實你講唔講錯嘢冇乜所謂嘅，咁講咩都冇乜所謂。咁但係你都好驚到咧，就好似真係要參加一個講嘢嘅考試，講錯咗就會0分俾人拋出局啊咁樣嚇。嗰個唔成比例嘅一個嘅驚啦。而第五樣咧就係話呢個咁嘅情況咧，即係頭先所講呢啲驚嘅情況，超乎比例嘅驚啊，影響緊你所有嘢咧，都要維持6個月或以上啦。而且第六樣咧，就係好顯著影響嘅日常生活噶啦。咁即係話你驚到個位咧，就係你唔想翻工啊，唔想翻學啊等等啦嚇，或者係匿埋唔肯見人啊之類啦。咁而第七樣咧，就係話呢啲咁樣嘅情況咧，係唔係並不是由其他身體上面嘅疾病或者係藥物影響到。咁因為有時候咧，我哋都可能因為有其他病，或者係因為有啲藥物影響到我哋，即係唔想見人啊，或者係生理上嘅反應啊，心跳得快啊，手震腳震啊等等等。唔係嗰啲原因嚇，冇呢啲原因之下都會係咁樣嘅話咧，咁我哋都會即係差唔多可能係可以界定咧，你有呢個或者有機會有啦嚇呢個嘅社交恐懼症而裏邊嘅一個演講嘅恐懼症啦。嗱，都係嗰句啦，呢個係一個參考。你有冇咧？真係要揾專業人士去幫你做個診斷啦！千祈唔好自己去幫自己做診斷嚇。你話因為唔係喎，Doctor Leung，你頭先講嗰啲嘢其實我都有喎，咁時間都係好似6個月或以上咯噃，咁我應該都係噶咯噃。咁嗱，冇錯，你可以懷疑自己有一啲問題，咁但係呢個懷疑只係令到你會有呢個動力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傾傾，睇下係咪有啫。就千祈唔好自己做，因為都講咗好多次啦。我哋去診斷一個人有冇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要從唔同角度、唔同方面咧去了解、去明白清楚、睇清楚先嘅，就唔係話淨係你數齊有呢啲嘢咧，就一定有呢個問題啦。咁唔係咁樣嘅嚇。
咁好啦，跟住我哋話啦啊，如果我真係有呢個嘅光學掩蓋恐懼嘅話，我可以有啲咩辦法去所謂醫翻好佢啊？有咩治療嘅方法咧？咁個治療方法咧就有好幾個啦。嗱，第一個可能係一啲嘅認知行為治療啦，呢個名大家可能都好熟啦，成日都聽到嘅。啊，咁認知行為治療裏邊咧，係我哋話係幫大家去揾翻一啲負面嘅諗法啦，一啲唔係咁好、唔係咁理性嘅負面諗法。然之後咧，我哋就係去改咗佢嘅。咁改咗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減低咗呢個咁樣嘅焦慮啦。而呢啲嘅認知行為治療裏邊咧，我哋話譬如認知重組啦，一個所謂 cognitive restructuring，用正面嘅肯定嘅諗法咧，去取代我哋一啲自我懷疑啦。又或者我哋可以用一個所謂嘅暴露療法 exposure therapy 啦，就係透過逐步接觸一啲公開演講嘅情況咧，係慢慢減低你個恐懼嘅。嗱，咁都係嗰句啦，呢啲係一啲嘅治療嘅方法，咁係需要咧係專業人士幫你嘅。咁你話喂唔係咩暴露療法逐步去接觸一啲公開演講嘅場景，我自己都做到啦。咁係冇錯，你可以慢慢做。咁但係如果有專業人士響側跟係有一個嘅指導同埋安排一個療程咧，咁係個效果會係好好多嘅嚇。好啦，咁另一個嘅治療方法咧，我哋話可以用柯德勒個心理治療啦，呢個 Adlerian 嘅 therapy。咁柯德勒個心理治療咧就強調鼓勵同埋一個社會連結嘅。咁我哋幫我哋嗰個嘅受助者咧，就係將呢個恐懼睇成為係一種挑戰啦，而唔係自己個弱點。然之後咧就幫佢認識自己嗰個嘅價值，就唔好淨係咧關注，淨係將個即係注意力咧放喺自己嘅表現上邊嘅。咁然之後透過一啲嘅少少嘅成功經驗咧，係逐步咁培養翻嗰個人自己嗰個嘅勇氣啦，同埋自信心嘅。咁第三個治療方法咧就係一個藥物治療啦。咁呢個就有必要時候要用啦。咁通常都係相對較嚴重情況之下，我哋話會用藥嘅。咁用藥咧，嗰個就一般都要交翻俾呢個精神科醫生去俾藥噶啦。咁用藥亦都可以用係譬如話係 beta 受體阻滯劑啦，呢個 beta blockers 咁嗰啲藥物咧係我哋幫我哋減少一啲生理上邊嘅症狀，例如心跳得快呢啲咁症狀，等自己咧係唔會有咁多生理上邊呢啲反應，即係啲心跳得快啊、飆汗啊、手震腳震呢啲嘅反應少咗咧，其實我哋係冇咁緊張嘅喎。咁再嚴重啲，可能就係會用一啲嘅選擇性血清素再吸收抑制劑啦。一般大家成日都會聽到嘅叫 SSRI 咁呢啲係啲抗焦慮藥物嚟嘅，咁就幫我哋咧係調節焦慮嘅情緒嘅。咁呢度相對都係向一個較嚴重嘅情況之下會用到嘅。咁另一個嘅治療方法咧，就係呢啲生活習慣嘅調整，同埋一啲嘅即係自己幫自己嘅策略啦。例如一啲定期嘅練習啦，喺屋企人面前啊，或者對住塊鏡可以試下做一個演講啦。一啲放鬆嘅技巧啦，包括咗深呼吸啊、正念啊，就 mindfulness 啦，或者係一啲漸進式嘅肌肉鬆弛啊，呢啲都係可以幫我哋減低我哋嘅焦慮嘅。咁又或者用一啲即係所謂視覺化嘅成功影像啦，即係嗱幻想下自己好有自信去做一個演講，然之後講完之後咧得到大家好正面嘅一個嘅回應嘅。咁呢啲嘅方法咧都可以係幫到我哋作為一個治療嘅過程咧，係減低咗呢啲嘅演講嘅焦慮嘅噃。好啦，咁你話如果我又暫時都唔想去接受治療住，我又好似未有咁差，但係我都想有一啲方法幫自己去即係喺人面前講嘢啊，或者係即係參與呢啲聚會時候都唔使咁緊張咁驚嘅。咁有冇方法啦？咁我哋話都有嘅咁我哋嘗試下睇下啲咩方法咯。嗱，第一個咧，我哋試下係用一啲鼓勵性嘅心態啦，用一啲正面嘅思維去取代自己一啲負面嘅諗法啦。咁與其係諗咧，我一定會好失禮人啊、丟架啊、冇面啊咁不如就講咩咧？就係我做好準備啦，我係有能力做得好嘅。咁呢個總比起自己成日諗住自己做唔好係好咯。咁自我鼓勵點都係比自我批評係好嘅。咁所以我盡量減少呢個自我批評。
第二咧就係我哋話用一啲小規模嘅所謂演講開始揀一啲比較壓力冇咁大嘅情景之下做啲練習，例如響屋企人嘅聚會人少少嘅時候用即係去講一啲嘢，慢慢將個人數增加咁都可以係幫到自己嘅噃。嗱，第三樣咧就係有充分嘅準備啦。咁都話即係我哋如果真係要有一個演講嘅時候，個內容我哋識得分開開場要講啲乜嘢，我哋重點喺邊度，跟住我哋裏邊咧係個結論係啲乜嘢咁。咁當我哋有好清晰嘅結構嘅時候咧，我哋就好清楚知道自己要講乜嘢同埋幾時點講法。咁嘅話，亦都係會減低咗我哋嘅焦慮咯。又或者我哋可以用一啲提示卡用一啲投影片等等，都可以幫自己講得比較係即係流暢啲嘅噃。好啦，第四樣咧，我哋就話用翻柯德納嗰個嘅社會興趣嘅概念啦。咁就係將個焦點咧就放響我可以點幫到我嘅聽眾，而唔係咧放響佢哋會點睇我咧嗰度喎。因為當我哋將呢個公開嘅演講咧睇成為係一個知識貢獻嘅機會嘅時候咧，我哋就冇咁緊張嘅。千祈就唔好當將呢一樣我哋出去同人講嘢咧，係要去證明自己有冇能力要睇下考驗下自己嗱，唔好咁睇，咁就會好緊張嘅。因為你要考驗自己嘛，要證明自己嘛，係咪？咁萬一失咗手點算啊？咁但係如果只係話我去參與呢個活動都係一個貢獻，我只係想睇下，即係睇下我可以俾到啲咩大家，將一啲我有嘅嘢俾大家，可能只係一個好簡單一啲我有嘅興趣我有一啲嘅話題都想大家分享下啫咁就係咁啫嘛，而唔係話去睇下我唔知係咪真係可以喺其他人面前講到好嘢咧？係咪真係可以好順口即係唔會窒下窒下咧咁？你越係咁諗，你就越窒下窒下，越係咁諗就越緊張嘅。但係如果話唔係我只係想去分享下我自己嘅睇法，我一啲嘅計劃，咁睇下即係呢個冇乜嘢我純粹係將我自己嘢講俾大家聽啫。咁嘅話你就唔係好擔心嘅咯喎。咁跟住啦，我哋話亦都可以參加一啲嘅公開演講小組啦。咁視乎你嗰個地方啦咁即係如果讀書嘅同學咧，有時候佢哋就會話我參加一個 Toastmaster Club。其實出邊都可能有嘅啲地方但唔係個地方有啦咁 Toastmaster International 係一個國際演講會嚟嘅。咁喺嗰啲特定嘅環境裏邊，其實係俾我哋有機會去練習我哋嘅口才去喺人哋面前講嘢咁。咁呢啲都係啲嘅方法咁可能你都要睇下你嘅社區有冇類似嘅一啲小組，你可以去參與啦。或者你嘅工作環境或者學校有冇啦。咁第六個咧，我哋就話係一啲嘅所謂嘅紮根技巧，英文係一個 grounding 嘅 techniques 啦去幫自己去穩定自己情緒嘅。例如係一啲嘅深呼吸啦調節自己嘅神經啦，尤其是嗰個即係自律神經啦咁又或者咧，我哋喺我哋個公開演講嘅時候咧，專注喺嗰啲友善嘅聽眾上面咁我哋只係望住嗰啲通常係反應好啲即係有啲笑容寬容啲望住我哋有留心聽嗰啲嘅朋友身上因為如果你望住嗰啲係即係冇乜表情目光呆滯又或者係個面容相對係好似即係攬埋住嗰啲咁咁你又好驚係咪我講得唔好係咪吸引唔到佢係咪佢唔中意聽係咪我講錯嘢嗱，好多呢啲嘢諗嘅。咁但係你又記住呢個可能係佢個問題啫係聽個人嘅問題喎，聽個人不嬲都冇表情㗎啦，佢不嬲都係咁嘅，對住邊個都咁，喺咩情況之下都係咁㗎啦。又或者佢嗰日根本就自己有啲唔開心，咁個面容都係唔會即係寬容㗎啦，係咪？佢聽唔聽你講嘢都唔會寬容㗎，根本就唔關你事。咁但係當你去留意住嗰啲人嘅時候，你就會好容易將所有嘢都放落自己度，係我講得唔好啦，係我真係有問題啦，我係咪漏咗嘢，係咪講得差等等等等等等，咁你就會越嚟越緊張㗎啦。咁好啦，呢啲就係啲方法，我哋可以幫自己去就令到自己咧係可以容易啲去處理咗自己嗰個嘅公開演講嘅壓力嘅。整體嚟講咧，我哋話公開演講恐懼呢個情況咧係可以克服嘅問題嚟嘅。咁只係要透過譬如可能認知行為治療柯德納嘅心理學逐步自己練習一啲正向嘅思維改變下自己諗嘢方式提高下自己自信都係可以改善咗我哋公開演講嗰個能力嘅噃。而最重要嘅咧就係話，我哋要記住咧，
驚公開演講唔係一個弱點嚟嘅，係一個可以訓練嘅技巧嚟嘅。個重點咧就唔係話要我哋做得好好好完美，個重點就係公開演講，我哋係要同我哋嘅聽眾咧建立咗一個連結，即係有人聽我哋講嘢就已經夠噶啦。咁而透過一個鼓勵啊、自信嘅建立同埋持續嘅練習咧，其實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成為一個好優秀嘅演講者嘅。咁只要我哋願意嘅時候，其實你係可以將呢個恐懼轉化做自信嘅噃，你都可以成為一個好出色嘅演說家嘅。嗱，好啦，我哋今日咧呢個公開演講嘅恐懼咧就講到呢度先。咁如果你仲有其他嘅題目想我同你分享嘅，咁記得喺我下邊留言啦，或者係我嘅網頁啊、Facebook 啊、IG 度留低你嘅口信，咁等我知道咧，可以同你點樣去分享一啲嘅題目。咁又或者咧，你可以係訂閱我頻道啦，係喺睇完之後即係俾翻個 like 我啦，咁去作為一個鼓勵，等我可以係繼續為大家係提供更加多一啲嘅資訊，幫到大家嘅。咁我哋今次講到呢度先啦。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Dr. 梁。